人一生入面總會有一段時間，覺得成個世界好似行得太快，快到自己喘唔過氣。嗰陣時我哋仲讀緊大學，前路好迷茫，交唔完嘅功課，揾唔到嘅方向，仲有對未來嗰種講唔出口嘅焦慮。但係每一次只要心煩意亂，我哋幾個就會好有默契，追住條街坊短褲，搭住對人字拖，穿過浦村嗰條窄窄長長嘅石板街。街尾轉角就係 Friday Cafe， 嗰度冇金碧輝煌嘅門面，冇大理石，冇冷冰冰嘅玻璃幕牆，就只有幾塊被歲月磨得發光嘅舊木板，同埋推開門嗰陣一陣木鼻而嚟，令人成個人放鬆晒嘅咖啡香。嗰個年代幾蚊雞就可以買到一杯熱辣辣嘅手沖咖啡，冇最低消費，冇限時2個鐘嘅規矩，你只要放低嗰幾粒銀仙，就可以霸住窗邊張舊木桌，大大方方咁坐足成個下晝。雖然只係賣幾蚊，但安哥從來冇將就過。佢成日同我哋講，咖啡豆係有生命嘅。安哥揀嘅豆品質好到不得了，每逢下晝冇乜客，佢就會帶住副老花鏡喺微黃嘅鎢絲燈光底下，一粒一粒咁揀走瑕疵豆。佢沖咖啡嗰種手勢真係一種享受，水溫、注水嘅圈數、斷水嘅節奏，慢條斯理得嚟又無可挑剔。睇住熱水慢慢滲入咖啡粉，蒸黃出一滴滴深褐色嘅液體，熱氣喺缺咗少少角嘅白瓷杯上面升起，嗰種專業同執著完全唔輸俾出面大城市幾百蚊一杯嘅所謂精品名牌。不過最令我哋留戀嘅，始終係安哥嗰份人情味。佢成日笑咪咪咁企喺吧台後面，問我哋今日學校辛唔辛苦啊？佢唔會同你講咩幾千萬融資，咩不扣大計，佢只會聽住我哋吹一啲最荒謬、最天馬行空嘅夢想。有時我哋傾到興起，佢仲會順手遞多一碟自家製嘅熱烘烘小餅乾過嚟。喺嗰個小木屋入面，貧窮唔係一件需要自卑嘅事，平凡亦都唔需要向任何人道歉。安哥用佢嗰幾蚊一杯嘅手藝，幫我哋擋住咗成個世界嘅風雨。嗰下真嘅雨好大，咖啡好熱，我哋一路飲住，一路浪費緊無憂無慮嘅青春。嗰陣時我真係以為呢種安靜同純粹可以一直咁樣陪我哋一世。